印度彩繪，咁啊喺街買到嘅。唔係喺你家鄉買嘅咩？家你話你帶翻嚟嘅，見到真係好煩啊！你哋點啊？我要除衫埋，我已經自己除緊嘅，你哋唔好係咁。我求其喂，好驚喂！點啊？係咁樣嘅咩？嗱，我有啲受到侮辱嘅感覺。點解啊？你有肉喎，你好多肉喎。喂，但佢重即係話唔係一個問題，個重點我後日去旅行，我會唔會出唔到境嘅問題係？你做咩啊？寫你個名。哇，有啲痛喎，師傅。哎呀，差唔使填喎，係啊，你玩我㗎？呢條線嚟㗎，舒服。唔係㗎，愛情啊！你唔好斷啊，差你唔好斷，你唔好斷。斷佢！我中意呢個，點解是但頭去得去我哋睇翻資料就係話，總之擠落去玩完之後就等1個鐘頭就會完成啦。總括我哋呢個測試係其實都係一般嘅啫。都係呢份50蚊出嚟。都係嘅，大家互相整蠱下大家就。你睇下我生命線，完全見唔到生命啊！我嘅生命線係。好啦，係玩完啦，係。玩啦。